好，各位法師慈悲，各位菩薩吉祥歡迎大家。我哋呢，你哋係我哋第一批嘅，我哋叫嘉賓啊。因為點解呢？我哋真係呢，開始5月1號呢，至將嗰個佛典呢能夠可以啟用。但係呢，我哋要啟用之餘呢，今日呢就教你哋學因緣法啦。佛教呢係講呢因緣和合，每一件事呢都係要好多種因緣成就呢，至能夠呢可以呈現到一件事出嚟。當呢件事呢，大家能夠呢用心去對待得好呢，當然我哋所收集嘅善念、善行、清淨心呢，係更加之莊嚴。但係咧，當我哋呢唔懂得對待呢，唔緊要，用心去學習。因為呢，我哋每一樣嘢嘅對待呢，都係無常，未必呢之前呢你係經驗到嘅，可能呢你現前至經驗，你至睇到、對待到，同埋需要你呢去用心去了解。用心呢，去點樣去善待呢件事。所以佛教所講嘅無常呢，其實呢係唔係愛嚟教訓我哋，係嚟點樣呢？係引導我哋點樣讓我哋每個人呢都能夠喺每件事嘅發生嘅對待，點樣去培養好自己嘅善念心，然後呢增長到呢一點一滴嘅智慧。除咗我哋要聽聞佛法，要讀誦經文、憶持、修持之外呢，其實我哋最重要呢，我哋有一種叫做反思力。呢種反思力，我哋喺我哋嘅修行裏邊點樣去培養呢？咁樣好似今天我哋一連3天呢，我哋帶大家呢去禮誦、唱誦、華嚴、懺同埋呢華嚴字母。華嚴懺同華嚴字母，大家呢相比呢唔會去生疏嘅，因為呢我哋每年佛誕節呢，我哋都會帶大家呢去共修一本華嚴字母，唱誦華嚴字母。華嚴呢兩個字呢，喺邊度嚟嘅呢？大家相信呢，有因緣呢就接觸過念誦普賢菩薩行願品係嘛？有念過行願品呢，就係依據住華嚴經，我哋呢去精讀呢一品。而呢一品嘅內容係乜嘢呢？其實就係話俾我哋聽，教導我哋。佛陀話我哋點樣能夠可以培養我哋嘅智慧心性，我哋就有10個學習嘅目標同埋範圍。第一就話一者禮敬諸佛，禮敬者互相點樣去恭敬，尤其是呢，我哋要恭敬自己，唔好呢睇低自己，仲要呢先去尊重自己，唔需要別人去尊重。如果我哋每個人依佛法去尊重自己呢，你嘅信心會更加之強，你嘅堅毅力呢，相當於你哋能夠可以處理一件事嘅能力呢，會個倍數呢會呢壯大起嚟。所以我哋每個人呢，早上就會互相會問下一句早晨啦。嚟到道場，我哋會稱念佛號阿彌陀佛，或者咧大家吉祥。意思係咩呢？互相去鼓勵同埋互相去祝福大家嗰種自信力。好啦，佢唔叫我又點呢？佢唔叫我呢，我就心裏邊呢唔舒服啦。因為點解呢？覺得呢個人唔係好尊重我。識我嘅點解都唔叫聲我嘅呢？咁樣。尤其是我哋師父係嘛，好受尊重嘅。一唔叫師父呢，佢覺得呢冇規矩
但係咧有時咧100人叫住咧，你會覺得好煩。喺道場使乜咁樣叫咧？原來咧道場咧我哋咧有普禮嘅，大家普禮咗咧不行施禮，所以咧我哋咧最好嘅一個微笑合掌，就代表互相點樣啊？互相祝福，互相代表大家啊！今日新嘅一日啦，我哋大家見面咧，我哋咧會有好嘅開始係嘛？一好開始咧，你嘅心情都唔同，整日嘅心情咧就係籠罩住嗰種歡喜嘅心，而做而行而對待。咁所以我哋喺禮頌懺法裏邊，第一普賢行願品就係我哋呢3日去大家一齊咧去共修嘅經典嘅內容，因為華嚴懺裏邊嘅經文就係依據住華嚴經普賢行願品裏邊嘅經文，然後有佛號、有聖號、有華嚴字母。華嚴42字母係啲咩嚟呢？慢慢同你哋分享，但係先教咗你我哋呢有個念力，就係點樣去培養我哋專注，培養我哋有一個呢叫做心性嘅智慧呢。我哋喺禮念經文嗰陣時，依文去觀想，一者禮敬諸佛。第一，點解我哋要禮敬諸佛呢？就頭先講啦，互相尊重。我哋要先尊重自己，別人就會尊重我，我亦會去尊重別人，然後將呢個尊重呢，能夠點樣啊？漸漸地能夠呢，遍灑到每個角落、每個人門裏邊。咁啊，道場嚟到道場就會歡喜，唔係喎，師傅好嚴厲喎，今日呢種都係歡喜嚟嘅。點解啊？能夠長智慧。呢種嘅嚴厲，咁你歡唔歡喜啊？能夠長智慧喎，所以呢種嚴厲就係點樣啊？佢用心想教導你，用心想糾正咗你，引導你嚟到道場。我哋唔可以咩啊？求求其其，你嚟就得嘅啦。我哋唔係記人數，我哋係咩啊？記大家嘅智慧力，能夠有因緣，能夠我哋聚埋一起嘅。我哋就要點啊？歡喜嚴謹咁樣點樣啊？大家互相做一個佛法嘅互動。當有佛法互動呢，最好啦喺懺法嗰度啦。法師領導你哋誦經文禮念嗰陣時呢，你會覺得啊好專注喎。因為點解呢？我對呢個經文對呢個唱誦我係唔熟悉，我冇辦法可以喺居家嗰度呢能夠自己一個禮誦。你係靠呢個因緣，法師帶領住你去練習，練習做多咗啦，咁就會點啊？慢慢呢就會對呢個唱誦呢個經文呢就會熟練，咁個憶持力就點樣啊？當然加強咗好多。咁啊，希望我哋呢3日呢用心去誦經文，去禮念聖號。然後呢唱華嚴字母，呢個華嚴字母呢喺我哋佛教嘅唱誦裏邊呢比較叫獨特，未必呢一時三刻呢能夠可以點樣啊？全程可以呢自己唱誦到，但係我哋人最叻咩啊？感官最叻邊隻？隻耳啊！我哋好中意聽嘢啊嘛。好啦，就用我哋平時嘅習慣，我哋先唔好唱誦先。我哋先聽法師帶領我哋呢個唱誦，我哋用耳去跟隨住，咁然後呢耳軌純熟咗呢，你就會點樣啊？喺唱誦嗰度呢，會好容易呢去跟到法師嗰個唱誦，所以耳係好靈敏嘅。如果我哋用得對嘅就增長，用得唔對就起煩惱啦。所以咧呢個選擇力呢要靠你啦，因為太多人我哋唔能夠呢逐個引導你可聽可唔聽，只會呢總歸就話呢，你用心聽咗即刻去辨別善同惡。當有善嘅，你點樣去保存住？當有樣嘢係影響到你嘅行為思想嘅，
你點樣啊？將呢個記憶放下去。好多時呢，越唔好嘅嘢越放下呢，喺你個腦海嗰度呢，呈現得好強烈。點解啊？就係當我哋嘅佛法嘅堅信力唔夠嗰陣時，就俾呢啲影像、聲音、記憶所影響，你就會點樣啊？好似玩呢個氹氹轉咁樣，係會令到你咩啊？好紛擾。當你紛擾就會起煩惱，但係心安點樣做呢？你就要慢慢將呢一個氹氹轉慢慢停落嚟，讓你心定神壇能夠起翻一個和悅心，去善待、去對待翻。嗱，呢個就係你哋嘅佛法，對於佛法嗰種嘅堅信力，點樣去培養呢個傳授咗俾大家啦。你哋呢歡喜一心去受持。